好，歡迎嚟到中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筆架山花園，介紹呢間靚裝修嘅筍盤，我哋一齊上望下。呢度係筆架山花園5座高層 A 室，實用1126尺，3房1套。咁呢個單位呢，裝修得好靚啦。咁呢邊係向南嘅呢邊，咁有個露台位呢度。不過而家出邊落緊雨啊，所以就冇開到窗。呢個係正南嚟嘅，望到煙花景㗎。呢一邊係望到射上嚟嘅煙花景，有個小露台。咁呢間係南北對流嘅，咁呢邊係睡房啦。呢3間，呢個主人房、主廚，咁都執得好靚仔。主人房。呢邊呢就係2間睡房，呢度1間啦，呢度第2間，呢個客廁。好，咁我哋出返嚟睇一個飯廳位置先。咁呢邊係飯廳，呢個飯廳有窗呢邊。廚房都好大嘅呢度，姐姐房喺裏邊，裝修晒。呢件係蝕讓盤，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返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